呢一間美術館咧，其實有分咗好多 part 嘅。我哋住嘅地方咧就Museum啦。咁而家咧，你鏡頭所見咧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叫做 Park，入邊咧都有個 gallery 可以睇嘅。入到嚟 Park 嘅呢一個地方啦，佢呢度咧門口已經有個藝術品啦，160同190。Park 呢邊咧就有呢一個 gallery， 呢度落去發光㗎，哇好黑啊，都睇唔到嘅。有張發咗光嘅燈，有啲樹嘅剪影喺度。除咗有相嘅藝術品睇之外咧，亦都有呢個暗藏玄機啊！望下下邊呢個 gallery 咧，主要就係展示一啲攝影嘅作品，以黑白為主題，再配合地下上面有呢啲光，幾有特色。呢度又有另一幅啦，都係黑白嘅。其中咧呢度有個細細啲嘅玻璃，好靚晶瑩。出邊仲有呢個作品，呢度就係 Time Corridor 啦。而家得翻我哋啫，因為呢個時間咧係住客先至可以入嚟。有啲畫啦，呢邊都係望住出邊瀨戶內海景嘅一堆凳，同埋一啲藝術品展覽。如果唔係喺呢一間酒店度住宿嘅話咧，咁就要俾錢入場嘅呢度。同埋佢係分咗時間限人數入嚟。而家夜晚望出去就望唔到啲咩。呢一個就係屬於我哋酒店嘅 lounge， 佢有啲書籍可以俾大家翻閱嘅，英文日文都有。仲有杉本博司關於佢嘅其中一本書。呢個 lounge 咧裡面咧係有3幅畫嘅，紅色、藍色同埋綠色，係光嘅最基本3種元素色。入咗嚟 Park 呢個 lounge 嗰度咧，亦都係人哋要俾錢入嚟嘅 Time Corridor。裏面咧，咁我哋住客咧就有嘢飲啦，免費嘅咖啡，仲有一堆茶包，咁你可以自己沖熱水飲噶啦，全部自助。出面天寒地凍嚟噶，所以呢度嘆翻杯茶，8點鐘先至去食飯。夜晚咧喺出邊咧望翻入邊呢個 Time Corridor 咧，就會睇得好清楚噶啦。啱啱坐嗰個 lounge 裏面有另一位客人，其實佢出到嚟咧對住咧就係呢一個透明嘅茶室啊。如果朝早睇咧個效果會好啲嘅。呢個位咧通往落去咧就係餐廳啦，法國餐廳就係呢邊啦。呢條隧道每一個窿窿咧都有呢啲裝飾品，係藝術品應該咁講，有啦。咁呢度落去咧就有 spa 嘅 area 啦，仲有賣紀念品嘅地方啦，同埋有個法國餐廳嘅 Terrace Restaurant。呢個就係間酒店嘅 spa 啦，開到8點鐘。呢邊咧又有另一個美術作品，咁佢就話唔可以掂嘅，正方形嘅玻璃櫃，閃閃走廊。哦，呢度係個鋪頭，啲鋪頭已經閂咗咯。close 去到7點啫。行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 Terrace 呢間法國菜餐廳。我哋今晚咧係食日本菜，聽日朝早咧呢度就食 buffet。唯一一台客係嗌 shabu shabu 套餐，我期待。佢仲咧又準備咗張紙啊，驚我哋唔識點樣食。How to eat shabu shabu？ 呢一間就係日本料理餐廳啦。今日嘅 shabu shabu set， 前菜。Let me explain. So this one is a bamboo shoot dressed in山椒 pepper. 咁樣嘅喎，哦筍嚟啦，之後個蟹柳仔。You can add green onion, spicy rice というかポン酢、ビネガー、ソイソース、ハマチ、イエローテール、イカ、スクイ、わさび、ソイソース。呢個係 Thai， 即係鯛魚，仲有熱卡就係魷魚，同埋呢個油甘魚。有2種 sauce 先，呢個鯛魚有成7塊咁多添，7塊鯛魚啦，2塊油甘魚同埋2塊魷魚。唔食魚嘅朋友就有素嘅沙西米、豆腐同埋 curry 就係青瓜。我而家要試我嘅沙西米啦。首先咧可以落啲葱，同埋落啲蘿蔔，總之擺呢個落去。哇，知咗啲核添。泰鯛魚，いただきます。咩？好有彈牙，咬口。魷魚，好新鮮喎魷魚，張住個口。仲有油甘魚，
勁好食啊！呢個油甘魚肥美，勁好味。食魚嘅朋友一定要嗌，一定要揀日本料理。Shabu Shabu set 已經準備好啦，啱啱個 staff 咧已經落咗個豉油啦，咁就可以落啲蘿蔔同埋葱落去嘅。咁另一款咧就係芝麻醬。咁呢度咧點牛咧就有2個口味可以食到啦。So rice plate, please put the rice plate later, not now. 野菜盤已經嚟到啦，仲有和牛啊，落咗呢啲菜落去先啦。咁除咗呢一款，掉咗個菇先，呢啲要腍啲嘅，仲有啲大葱。呢個 Shabu Shabu 呢個 set 咧，淨係2月份限定，仲有啲細嘅葱。咁跟住咧就仲有呢個菇，金針菇，同埋一堆菜，哇超多！呢度仲有4嚿豆腐，我仲有呢個卷菜，和牛，你又係啦，Shabu Shabu， 呢個係黑毛和牛嚟㗎，冇蛋俾人點？冇喎，哇越成，好細嚿啊，落咗啲葱先，係呢個冇生蛋，點少少，哇點得太多，我試下啦。唔好點太多汁啊，好酸，暗咗啲肉，可以烚得唔好咁落。哇，好大塊喎！拿翻佢出嚟啦，我諗得啦，呢個應該。今次希望可以煮得啱啱好啦，就點呢一個醬。比較少脂肪啊，呢個牛，但係有牛味咯。佢冇講呢個和牛喺邊度嚟，淨係和牛咯。Shabu Shabu，最後就有呢個烏冬茶都上埋嚟啦。士多啤梨慕斯同埋橙嚟完結呢一餐飯啦。啱啱喺日本料理餐廳咧食飽飯啦，而家咧就可以夜遊呢個美術館啊！因為咧夜晚咧淨係專貨呢個住客就可以夜遊美術館，去到11點。正常咧9點鐘咧呢度就已經冇街外客㗎啦，全部都係喺度住嘅人先會 stay 喺度。而家嚟睇咧就冇人騷擾你。你就任打卡都得。呢一間嘅美術館咧有好多展品嘅，同埋都幾靚，好 colourful 咯。呢度嗰啲展品全部都呢一個啦，好 colourful 呢一幅。另外仲有呢一邊啦，鋼杯咁樣嘅畫，呢個都好靚喎。呢幅超大啊，有2幅拼埋一齊，烤魚，仲有啲狐狸添。哇！小心地下，地下呢度咧仲有一啲藝術品裝置擺咗喺度。咦？呢度都有得拎噃 postcard 喎，呢個就係飯團島啊！今日個 staff 講㗎，好似飯團一樣咁咧，但係冇人住喎。上面呢個島其實係問卷嚟嘅。哇！呢個好大啊！呢2個，咦？唔係識喐嘅咩？呢啲人仔，我見到網上面好似話識喐嘅噃，係咪完咗？停咗？仲有呢個超級大嘅立體嘅呢個，好現代啊！掛喺牆身，呢個美術館其實都幾靚，啲展品都好大件，同頭先時間回廊嗰度完全唔同 style。發現咗嘅戶外作品係直情可以瞓喺作品上邊。而家呢個戶外有2粒鵝蛋形嘅石啊，出邊咧就係對住天空雲石咁樣嘅 texture， 可以瞓喺度睇星星。哇！實現喺呢個美術館食飽就瞓，瞓飽就食嘅精神。呢個天空可以望到星星啊，直島嘅星星，我仲聽到直島嘅海浪聲，好凍啊！呢個雲石。咁我呢個有少少似監獄啊，因為逃唔出呢個監獄咁樣，冇得擒上去，好高嗰度，勁高，可見人類嘅渺小啊！呢一嚿都可以瞓嘅，好凍啊呢度。我都瞓落去，哇！等埋，哎呀！連廁所出邊咧都有放咗 artwork 嘅，藍色嘅維也納，好大啊！呢度周圍去 explore 一下先，好多唔同種類喎。呢個畫圓形，成幅牆身咧都係有啲木啦，木條攝咗喺裏面。呢度有個碗添啊，好多唔同類型嘅嘢攝埋一齊，堆積咗成為呢一埲牆啦。咁就影咗相啦，影咗相記錄低。
佢淨係負責監工嘅啫喎，着住西裝監工，指示啲人去點樣砌呢件 artwork， 好多唔同嘅作品啊！繼續去 explore 一下先，又嚟翻呢個圓形嘅地方啦。佢夜晚係超級之昏暗啊，因為咧完全冇燈光，淨係靠上面呢一個窿咧。仲有幾張凳咧，就可以俾你坐喺度慢慢欣賞，仲可以行到11點添。上到嚟呢一層就有一堆木，呢啲木條咧全部都係嚟自瀨戶內海上面漂浮嘅流木，牆身都有2個圓，呢個係即場喺度畫嘅，撥物撥到天花板都係。上面呢啲啡色嘅顏料咧係嚟自瀨戶內海嘅泥。呢位藝術家咧就係用手咧去直接將啲物畫上去，我手畫我心嘅概念。呢邊都有3幅畫，好多超人迪迦。仲有另一啲嘅作品，呢個美術館啲展品都幾 colourful，又有另一個嘅戶外作品啦。頭先喺裏邊咧咪見到個圓形咧，全部都係木條嘅。而家戶外都係另一個圓形，係石頭做嘅圓形啊，超大喎！呢邊就睇到入邊個木條啦。呢個作品嘅名咧就係15夜月圓之夜嘅月亮，石條砌成嘅月亮，而裡面咧就係木條製成嘅月亮。喺呢個月圓之夜度欣賞呢個月圓作品。呢個就係 reception 嘅地方啦。佢仲有擺咗張美金藝術品。台面有呢個南瓜咧，亦都係直島限定商品，將公鋪趕隔離紅色嗰嚿南瓜就咁縮細咗擺咗喺度。佢賣52,800 yen 啊！晏晝 welcome drink 嘅地方咧，夜晚就會變咗 library space。個 building 裡面咧都生咗啲藝術品，喺混凝土裏面竟然絕處逢生，好頑強嘅小草，連呢個窗邊都係啊！頭先咧就食飽飯啦，咁就喺呢一間美術館度 explore 一下啦。淨係住客咧先至可以遊覽呢個美術館咧，去到11點。我哋聽日咧食早餐咧都要去翻另一邊咧 park 嗰邊，咁所以咧都要預早啲時間揸車過去。聽日咧嘅早餐咧就會喺 park 嗰邊嘅法國餐廳啦，就會用呢個 buffet 形式。check in 嘅時候咧，就俾咗呢一本藍色嘅介紹呢一間美術館嘅一啲資訊，好靚，我覺得好有心機，專登去做呢一本嘢。咁裏邊有啲咩咧？咁我最緊要就係有佢哋呢一個 map 啦。Benesse House 裏面咧，佢係包含咗3個美術館嘅。咁而佢咧住宿嘅地方咧，分咗4個位。有個敗處就係美術館呢個 WiFi 唔係收得好好咯。The next day，早晨啊，瀨戶內海，而家出發去翻酒店另一個位啊，Park 嗰邊食早餐。酒店呢邊咧有2間餐廳會提供早餐啦，一間咧就係喺Museum嗰邊嘅日式料理，尋晚食嗰間餐廳。另一邊咧就係要去翻 Park 嗰邊嘅，揸車過去啦，或者等佢嘅 shuttle bus 啦，或者行路過去都好。咁呢個早餐咧就由7點半開始，去到9點半就 last order。就可以食到10點鐘嘅。又嚟翻 Park 呢邊嘅 Time Corridor，呢個就係尋晚嗰個 lunch 啦。正常咧就會睇到呢個透明嘅茶室喺出邊。朝頭早嘅閃閃長，因為陽光咧灑落嚟係唔同嘅。早餐 buffet，呢個法國餐廳 Park 呢邊咧就望住瀨戶內海嘅。早餐總量其實都唔係好多，以西式為主啦。有麵包可以看啦，仲有啲 cheese 啊、Parma ham 啊、素麵啦、yogurt 啦，仲有 French toast， 仲有西式湯。呢啲沙律蛋方面咧就有 egg benedict 同埋呢個 omelette， 咁咪係啦。有啲咩餡喺裏邊啊？芝士。好味，滿滿嘅芝士啊 ！egg benedict 唔流心㗎喎，隻蛋有個 egg section 咧，佢又有幾款唔同蛋嘅料理可以 order。我覺得佢太少醬個感覺好似。又拎咗3款唔同啦，一個係滑蛋，一個又係齋omelette，呢個就係太陽蛋。我仲拎咗呢個雜菜湯，佢西湯都有2款，一款雜菜湯，一款南瓜素麵。
呢個乾生素麵，仲有咖喱飯食嘅，但係佢啲咖喱咧係黑色嘅，係蜜汁咖喱。如果日本嚟講，我覺得呢一間餐廳都幾多西式嘅菜式喺度，普羅頓斯燉菜都有。食飽早餐咧，又嚟到你出邊呢個 park 行下先，可以散下步。同埋尋晚夜晚太暗咧，睇唔到嗰啲藝術品。今朝早就可以睇啦。如果係住 park 呢邊咧，住宿咧就喺上邊呢度呢一欄啦，就對住呢一個公園啦，同埋瀨戶內海嘅。呢個係咩嚟嘅咧？唔知可唔可以入去嘅？係咪一道門嚟㗎？你真係可以入去喎！哇！哇！呢個係中空嘅喎，白色雪糕筒藝術品。聽唔聽到啲風聲？好大聲啊！有個貓貓椅，即係貓貓嚟嘅。貓貓有另一款蛇形嘅作品，裏面仲擺咗兩盆花。冬天就變咗枯枝啦。呢度咧就仲有另一個大嘅貓，大嘅老虎貓，貓頭鷹我覺得係。朝早嚟到南瓜呢一邊咧，早上10點鐘已經開始有啲人流喺度打卡啦。啱啱咧又同咗南瓜影咗呢個清晨嘅照片啊！沿住呢條路咧一直行咧就行翻去美術館嘅範圍。其實我就係想睇嗰個茶室啊，尋晚都去過噶啦，杉木絲博嘅 Times Corridor 時間回廊，又見到另一款作品。睇緊咩文啊你？完全睇唔明啊！好靚啊！呢個閃閃牆，佢係每一個細細嘅正方形組成嘅。呢個閃閃牆，朝頭早咧有啲光線射落嚟咧，佢就會發光。朝早終於睇到呢一個茶室啦！佢呢條橋應該唔 suppose 人行過去。一個透明嘅箱茶室，裏面就係個 gallery 啦。我出邊咧就係對住呢個位啦。透明嘅茶室，裏面有榻榻米。側邊望咧，你先會睇得到佢嗰個空間感。Time Corridor 呢度咧，夜晚睇同朝早睇都差唔多。最大分別咧就係呢一個位啦，呢度有個 sculpture 喺出邊啦，而家就見到有個藍天啦。尋日咧就黑濛濛夜晚，朝早嘅時間回廊就係咁噶啦。朝早先睇到呢個位係有彩虹，佢透過光嘅反射，仲有個少少嘅石溪田。朝頭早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感覺。尋日 check in 嘅時候咧，個 staff 咧就同我哋講咧，除咗時間回廊之外啦，原來咧仲可以參觀一個咧係叫做 Village Gallery。我哋呢個住宿咧都已經包埋佢個入場費㗎啦。佢呢個地方咧就位於韓國藝術家李耀煥美術館嘅隔離嘅啫。咁但係咧嗰個位置咧就冇得 parking 嘅，就可能要揸翻去其他有得 parking 嘅地方，跟住再行路過去啦。基本上咧，直島咧，如果咁早嘅話咧，一係就好早入到嚟呢個島嘅遊客啦，一係咧就係留咗一晚嘢喺呢個島度住宿嘅人。美術館前面就有得泊單車啦。美術館呢間酒店咧，佢都會提供 shuttle bus 嘅。到咗啦，李耀煥美術館同埋 Village Gallery 嘅前邊，呢個就係 Village Gallery 啦。喺個高空上面望落去 ，Village Gallery 咧對面咧就係李宇煥美術館啦。行落去咧，佢都有出邊嘅展品係擺戶外嘅。頭先嗰個 Village Gallery 咧都頗細，其實15分鐘咧就已經可以行完嘅啦。不過好彩咧，喺呢個美術館住宿嘅住客咧就可以包埋。咁而家嚟到李耀煥嘅美術館前邊，呢個鑑賞費咧就係唔包埋嘅。咁但係戶外作品咧都可以望一望，一柱擎天，即管入去望一望。李宇煥美術館嘅入口就係呢個位啦。一直繼續行，唔入去美術館裏面啊，就喺出邊呢度睇下佢啲展品。好多人喺度打卡，銅板有個半圓形啊，對住瀨戶內海。我啲頭髮飛起晒。
紹咗，原來呢間房係11點鐘就要 check out， 以為12點添。行完個 Village Gallery 翻嚟咧，酒店就通緝我哋啦。攝影單我哋就話 check out time 已經到咗啦，可以留低架車啦，同埋啲行李喺度都得，咁就可以繼續參觀。A few moments later， 啱啱咧 check out 咗啦，咁咧就發現咗咧有個 gallery 咧可以睇過，叫做 Seaside Gallery， 都係唔使錢㗎。問咗個 staff 咧究竟喺邊度行咧，佢就介紹咗俾我哋聽啦。你會見到咧停車場咧有個牌，就顯示南瓜 Seaside Gallery 就喺呢度。呢度有條樓梯咧，咁就行落去，咁就行到係海邊嘅 gallery 啦，行山嘅感覺。尋日嚟咧，夜晚完全睇唔到呢度有條路。落咗嚟樓梯咧，向前行，右手邊有個方向，呢個就係 Seaside Gallery 啦。原來呢邊都係一個隱蔽啲嘅 gallery 地方，戶外嘅作品喺度展示。今日瀨戶內海呢度超級大風，睇下天氣預報咧，夜晚好似仲話落雪添。有埋隻雀仔飛咗喺中間嘅作品上邊啊，好型啊！哎呀，佢跌咗落去啦，又飛咗上嚟啦，又飛走咗咯，融入大自然嘅藝術作品啊！而家瀨戶內海呢度咧落緊微微嘅雪啊！大家嚟到咧，唔好錯過呢個戶外嘅 Seaside Gallery 可以睇埋。咁喺山下面少少，咁然之後喺個山丘度啦，呢度落翻山少少咧，就會見到噶啦。就係想睇到呢一個 No Entrance， 同樣都係地中博物館呢個 Water di Maria， 佢裡面都係擺咗呢幾個石啦，3角形、5角形同埋正方形嘅石。呢度發現咗一條類似香港西環碼頭，比西環碼頭更長嘅碼頭仔啊！下面有個小小嘅沙灘啊！我上船啦！咦，我發覺呢度都有藝術品嘅喎，佢專登擺咗幅畫喺上面嘅喎。而嗰邊咧就係黃色嗰個南瓜仔啦，草間彌生嘅南瓜仔。有時候咧佢會收埋嘅，因為天氣唔好嘅關係。行到嚟呢個小小碼頭嘅盡頭啊，哇！好似置身於大海中間啊！佢呢個係酒店專用嘅碼頭嚟嘅。呢個 area 咧仲要係浮下咁呢度浮坐。佢 set 好咗㗎啦。超大風啊！嗱，呢度望上去咧，上面呢個山咧就係我哋Museum啦，跟住再上面咧就係另一個房型 O 字頭嗰個房型，就喺山頂上邊住。我而家翻去啦，行翻上去呢一條樓梯仔，去翻Museum啦。拜拜，黃色南瓜，你準備離開呢個直道啦。Let's go！ 前面呢個就係東基啦，住宿者咧先至可以入嚟呢個 area。而家準備搭船離開呢個直島啦，去 Uno 碼頭隔離呢度咧就有個紅色嘅草間彌生嘅南瓜。佢呢個咧仲可以走入個南瓜裏面。拜拜啦，Oshima！我就係想去入去呢個南瓜道啊！拜拜！人好揮手，拜拜！2日1夜嘅直島之旅咁就告一段落啦，去緊岡山嘅雨野碼頭。拜拜啦，南瓜，拜拜直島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嚟緊2025年呢，3年1度嘅藝術節咧就會即將舉行嘅啦。而且咧，直島呢度咧去到4月中咧就會有個新直島嘅美術館。雖然我哋早咗嚟，但係希望睇緊呢條片嘅你就可以快啲預約直島嘅美術館啦。相信到時咧人流會比我而家2月份去咧係更加墟冚。同埋住宿方面咧亦都要提早啲住宿。如果住呢間嘅話咧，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免費入場啦，呢一間仲可以睇展品去到夜晚11點嘅。啲 plan 咧可以包埋早餐同埋晚餐，咁你就唔需要擔心朝早同埋夜晚去邊度食啦。就係咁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下次見，拜拜。嚟到呢個 Uno 港口咧，港口出邊咧都會有啲戶外嘅藝術作品喺度，所以咧如果落呢個港口咧都可以望一望。